係咪好驚喜先？大家都知嘅。喂，但係我好驚喜啊，因為我第一次同家姐唱歌。除咗卡拉 OK，卡拉 OK 好似都未有合作過。冇。咪咯，所以當時第一次，係啊，第一次。希望緊咗一次。唔係，喂，真係好開心。其實咧，真係好即係我同家姐我哋都講過，其實今次咧，其實係順便嚟做我演唱會嘉賓嘅啫。其實有個主要任務嘅，就係嗰張相。係咩？阿盤嘢喺度。我講人笑咗。笑咗。喂，嗱，我哋其實咧，我哋呢個所謂嘅叫做都市傳說啦，《尋秦記》嘅電影版，大家等咗6年啦。我哋都等咗。我哋自己等咗6年，係啦。咁跟住真係有一個好消息係同大家講嘅。咩啊？係佳麗啊，大佬。化咗妝都唔係大件事。真係。大家會睇過。係啊，我哋應該今年應該唔係 KL，應該我哋頭先都聽過係一個最新嘅 non-official， 但係應該好快會公佈嘅，就係 New Year's Eve 左右，12月底應該大馬係有得睇嘅。希望大家到時大家係啦，知要做啲咩啦係嘛？應該有啲驚喜嘅。係啦，就係加入嘅演員啦。係啊，要去總之入去戲院支持我哋啦。